大家好，欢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啊！今日咧就嚟同大家一齐睇下2021年嘅一月有咩韩剧系值得去睇嘅。大家如果对于韩剧方面嘅影片有兴趣咧，亦都可以订阅我嘅 channel 嘅。咁我哋废话唔多讲，而家即刻开始啦！今日要同大家介绍嘅韩剧咧，都可以喺 Netflix 或者黄标上面可以睇到嘅。咁第一套要同大家分享嘅韩剧咧，就系一个我好中意嘅韩国女演员申慧娴嘅剧集啦。咁就系呢个 TVN 电视台所制作嘅一套电视剧《哲人皇后》啦。咁呢套《哲人皇后》咧，大家可以喺呢个黄标平台上面睇啦。咁台湾嘅朋友咧，亦都可以透过 Friday 影音去睇嘅。咁唔知大家之前有冇睇过我啲片啦？咁我有一条片咧就。专系讲申慧娴做过嘅韩剧嘅，咁我自己咧就真系非常之喜欢佢嘅演技啦。咁身为 fans 嘅我就一定要追睇啦。主演咧我哋有申慧娴啦，同埋金正贤啦。呢套剧咧就系改编自一套中国嘅电视剧啦，佢叫做《太子妃升职记》啦，就系讲述一个现代嘅韩国顶级男厨师张凤焕啦，因为一个意外咧跌咗入呢一个泳池啦，而穿越到古代朝鲜时期。嘅王妃金少容嘅身体里面啦，咁呢个故事就系讲述啦，嗰个男人咧穿越咗喺呢个王妃嘅身体里面啦，饰演呢个哲宗嘅金正贤咧嘅婚姻生活啦，咁佢系一套咧浪漫爱情穿越喜剧嚟嘅，都系非常之适合唔同嘅年龄层去收睇嘅。咁不得不提咧，就系申慧娴今次嘅演技真系大爆发啦，佢一人分饰两角之余咧，将每一个角色嘅情绪嘅细节啦。同埋一啲嘅細微嘅動作咧，都演得係非常之到位嘅。咁尤其是係一啲扮男人嘅一啲劇情上面啦，嗰啲麻甩嘅行為咧，亦都係模仿得非常之似嘅。咁我相信咧，佢喺呢一方面咧，都係落咗唔少嘅苦功喺度。咁當中有個場景咧，就係講佢去妓院嫖妓嘅呢一個環節咧，都係非常之咁精彩同埋好笑嘅。當中咧，我最深刻嘅都係佢喺雨中度跳舞，佢跳呢、這個。电腾舞，跟住仲要配埋 Blackpink 嗰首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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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咯，跟住真系令我大开眼界咯，真系令我意想唔到咯。咁而另外男主角金正贤嘅方面啦，咁我咧自己就系第一次睇佢出演嘅电视剧啦。咁我觉得咧用冷面笑匠呢四个字咧去形容佢咧，亦都系非常之不为过嘅。我觉得佢板起块面冇灵魂咁样样嗰个样咧，系非常之好笑嘅。即使佢冇做啲咩特别表情啦，亦都会令人觉得佢几搞笑嘅。所以我觉得佢都幾適合做呢個喜劇嘅。咁《哲人皇后》咧，而家播到嚟第十集啦，咁佢嘅收視率咧，亦都係節節上升噶。佢嘅收視率更加係打敗咗呢個韓劇《色魔信號》同埋呢個《Hotel de Luna》德魯納酒店啦，成為咗呢個 TVN 歷代收視率最高嘅第七位啦。可想而知，呢套劇無論係演員啦，或者係劇情咧，都受到觀眾嘅歡迎嘅。咁我自己咧，亦都覺得咧，佢之後嘅收視率咧有機會咧再創一個高峰嘅。最後咧，再輕輕一推呢套劇嘅 OST 啦，除咗一首好特別嘅 OST《鳳冠亞》之外咧，同埋咧都輕輕一推蘇瑤同埋 AB6IX 又震唱嗰首 Puzzle 嘅，咁咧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去聽一聽嘅。咁呢套劇嘅推薦指數咧，我係俾爆五粒星嘅。大家咧，如果中意喜劇嘅話咧，一定唔可以錯過，劇情真係非常之好睇嘅。咁大家記得去睇啦。咁第二套要同大家推介嘅咧，就係咧呢一排咧喺香港嘅 Netflix 成日排第一嘅呢一套韓劇。咁佢就係呢個《驚奇的傳聞》啦。咁佢就係韓國 OCN 電視台嘅出品啦。咁主演方面咧，包括咧有呢個趙炳圭啦、金世正啦、劉俊尚同埋咧連蔚蘭嘅。咁呢個劇情咧，主要咧改編自呢個同名嘅漫畫啦，就係講述一個偽裝成面店嘅一個惡鬼獵人組織 counter 啦，咁佢哋就係要追擊一啲係不斷殺人嘅惡鬼嘅一啲嘅故事啦。我老實講，一開頭咧我冇諗住報呢套劇嘅，因為我自己對於主演們咧都唔係話非常之大興趣啦，同埋咧一開始睇嗰個預告咧，會有少少覺得。
得奇奇怪怪的感觉啦，所以就没看到的。但是后来呢，因为随着他这个收视率越来越高啦，又或者是很多不同的 page 都有推介到啦，那就成功呢令到我点入去看啦，果呢也是出奇地好看的。但是呢，我必须很老实讲，头那一两集呢，因为他的电视剧设定的缘故啦，他需要交代的背景资料呢亦都是比较多，所以头一两集的时候你可能都是跟我一样啦，好像拗爆头不知道他想讲什么这样的。但是随着个剧情的推展啦，我觉得呢他是越看越好看的，无论剧情悬疑的部分呢，又或者是一些的动作场面呢，都是非常之咁精彩的。而且啦，啲演员呢其实都有透露过啦，他为了这些动作的场面做了很多不同的训练啦，同埋呢有些场景呢甚至乎是真打的，所以呢这套剧呢真是抵他红的。而家电视剧呢就播到嚟第十二集啦，咁剧情呢都开始进入呢个白热化嘅阶段啦。咁呢个惊奇嘅传闻喺韩国嘅收视率呢亦都系达到 OCN 电视台历代以嚟最高收视嘅。咁佢收视率呢系破咗 10%， 定为 OCN 电视台第一套收视率破 10% 嘅电视剧啦。咁其实真系一个非常之好嘅成绩嚟嘅，因为 OCN 电视台比起其他电视台呢的确系比较细嘅电视台嚟嘅。咁所以呢其实有呢个成绩係非常之劲㗎，所以今次成绩咁好嘅关系呢，佢哋呢喺第八集播出嘅时候已经有消息呢传出呢其实会拍第二季㗎啦，无论讨论度同埋风头都系一时无两嘅。但係呢大家都会担心到个问题，就係用季播制嘅电视剧呢，通常呢去到第一季嘅结尾嘅时候呢，都会留一个比较悬疑式或者开放式嘅结局啦，咁令到佢衔接第二季嘅时候嘅剧情咧，会相对流畅少少嘅。咁我个人咧都觉得呢一个机会咧都唔系话冇噶，仲要几大机会添。咁所以如果大家真系好介意呢一点嘅话咧，咁我觉得咧大家可以再观望多阵先嘅，播完结果之后再睇下周围嘅人嘅一啲反应啦，咁就自己先再考虑追唔追啦。咁我自己 so far 嚟讲咧都几中意呢一套嘅韩剧嘅，所以我嘅推荐指数就系四粒星。好，咁嚟到最后一套嘅韩剧啦，就系咧《风魔》呢个万千少女嘅一套偶像剧，佢就系女神降临啦。香港地区嘅朋友咧就可以用黄 view 嘅平台去收看啦，而台湾嘅朋友咧就可以用呢个 Friday 影音去收睇嘅。咁女神降临咧亦都系呢个 TVN 电视台嘅出品啦，佢改编自同名漫画啦，大家上网都可以追睇到呢套嘅同名漫画啦。主演咧就会包括文佳英啦、车银优啦、黄仁烨同埋呢个朴有娜嘅。剧情就讲述咧因为外貌咧而遭到同学欺凌的一个善良的女仔任朱静啦，咁佢就转咗一间新学校啦，同埋透过化妆咧就成为咗呢个新一代嘅校园女神啦。咁呢套故事就讲述咧，当佢转咗学校之后啦，遇到一个高冷嘅校草啦，即系车银优饰演嘅呢个李修豪啦，同埋呢个校园霸王咧韩书俊之间嘅一啲嘅故事嘅。其实咧呢一个咧真系名副其实嘅偶像剧嚟嘅。改编自一个少女漫画啦，所以就建议大家唔好用一个太认真嘅心态去睇呢套剧嘅剧情啦。咁不过最紧要大家睇得开心嘅，即系一开头啦，我都系同样冇谂住煲呢一套剧嘅，但系因为咧身边好多嘅朋友都有睇啦，讲到个剧情咧都几有趣嘅，咁所以咧我之后咧无聊嘅时候咧都打开咗佢嚟睇啦。虽然佢剧情咧有好多唔合情理嘅地方啦，但系最重要都系满足到各位少女想睇男神嘅心啊嘛。呢套剧嘅演员咧，虽然演技咧都冇乜特别大嘅亮点啦，但系咧都总算不过不失啦。睇嘅时候咧都觉得系非常之自然啦，唔会有突兀嘅感觉嘅，所以咧其实咧都已经过关噶啦。作为一套爱情嘅偶像剧咧，最多人讲嘅就系你究竟系修豪派定系书俊派咧？即系每个人有唔同嘅睇法啦。咁我自己咧就系呢个书俊派嘅，因为咧我自己觉得咧书俊嗰个人设咧都
係比較有趣少少啦。尤其是嗰一幕唱 Okie Dokie 嘅嗰一幕咧，真係笑到黐咗線，同埋都令到我印象非常之深刻啦。所以咧，如果我係朱靜嘅話咧，我就會揀舒俊啦。咁大家都可以留言同我講你係邊一派嘅，咁可以一齊討論一下咁樣樣啦。我都好好奇想知道大家普遍係邊一派嘅。咁最後啦，呢套劇嘅另外一個大看點咧，就係客串啦，因為李晨降臨嘅呢一套劇嘅導演咧，就係呢個2019年大熱韓劇《意外發現的一天》嘅導演咧。我之前都好中意呢一套韓劇嘅，只不過當時未做呢個韓劇專題，想同大家分享啦。咁如果大家咧揾翻我個韓娛 page 嘅話咧，都會見到我嗰陣時咧係幾咁痴迷呢個《我哈魯》嘅。我嗰陣時係癲到咧，每一集咧都會做呢個劇情大綱啦，同埋呢個劇情預測嘅。如果大家未睇過嗰套嘅話咧，都好推介大家睇嗰一套嘅韓劇嘅。咁我哈魯嘅演員們咧都紛紛嚟到做一個客串嘅，咁包括咧就有金惠允啦、李在旭啦、鄭光柱同埋李泰利嘅。我覺得咧佢哋客串嘅橋段咧都幾搞笑嘅，同埋咧都幾連接到我哈魯之前嘅劇情嘅。咁曾經追看我哈魯嘅粉絲們咧都可以去睇下嘅。咁呢套劇嘅推介指數咧，我係俾4分嘅。呢一輪嘅韓劇咧，真係非常之咁精彩。除咗我以上介紹呢3套之外咧，仲有好多精彩嘅韓劇等緊你睇嘅。我自己覺得咧，金日漢同埋蘇珠賢個《致我們單純的小美好》啦，《愛在大都會》啦，《日與夜》啦，同埋呢個《The Painted House》咧，都係呢個近期大熱嘅韓劇嚟嘅。如果大家真係咁多時間嘅話咧，亦都可以睇下嗰啲嘅韓劇嘅。咁如果有啲咩推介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同我講。咁今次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你中意呢条片咧，记得俾个 like 我啦 ，follow 我 IG 同埋 Facebook，subscribe 埋我 channel， 开埋个铃铃。咁我哋下条片再见啦，拜拜。